你記唔記得卡文中意食咩啊？而家記得腸仔啊嘛，yogurt 啊嘛，你知唔知卡文中意食腸仔喺邊度啊？腸仔喺邊度？係啊，唔係呢個，唔係大家唔好諗歪啊，唔好黐諗線嘅，歪啊！你講緊啲乜嘢啊？知嘅，你哋唔知唔諗咩？㗎，我呆咗，我心諗咩啊？啲咩料？咩啊？腸仔喺邊度？你知唔知真係？你哋唔好亂你講啊！你中意食腸仔邊度啊？唔係啊，個頭我係個頭撚味。卡文真係中意食腸頭。咁我講真，你哋唔好諗歪先得㗎。點唔諗咩啫？邊有人問呢個問題啊？我分唔到個頭同個中間同個尾有咩分別啊？腸仔所以你就係唔 enjoy 食腸仔咯。頭你哋尾都班人難分啦，大佬。係咯，呢邊頭定呢邊頭？我唔知呢邊頭。我唔知啊，我唔係專業啊，大佬。啊！你有講到好似好知嗰個頭係圓形嘅喎，咁樣。我又未見過啲腸仔係三角形嘅，又真係少啲嘅。咁，但係個身都圓形㗎，同個頭都係咁㗎啦。你形容個頭點樣分到個頭啊？你講嚟聽下。你問卡文咯，點知啫？佢就同我講，我真係好中意食腸頭喎，點知喎？我點知喎？你問啦。唔問你啲啊！死啲牙齒啲 friend 全部都講卡文中意食腸頭，大鑊啦！唔關我事啊，卡文，唔關我事啊。我唔知啊，我唔識分，你哋先識分，我唔識分。冇成人台，你哋唔好亂咁諗嘢。最香係嗰層皮，腸皮腸仔包住嗰層皮啊！係啊，包住嗰層皮。Matthew 對住卡文就粒水咧，重點會夠膽問腸頭喎。啲人話咁有冇同卡文一齊食過腸仔？有，BBQ 咪食過咯。咪係咯，我哋喺房度都食咗啊！喺邊啊？佢間房咯，cam 間房度咯，有食啊！佢有個 box 好多零食噶嘛。橙色嗰啲嘛，嗰啲魚啊，哦，係啊，佢食佢條腸，我食我條腸啊！唔好再講啦，好唔好啊？做咩事啫？做咩無啦啦 emphasize 呢件事啫？本身完咗㗎啦。真係。